今晚嘅夜色好靚啊！大家影一段咧，關於呢個大帽山觀景台嘅部分。哇！今日講咗成日嘅教學，真係有啲喉嚨聲沙。前邊見唔見到條橋咧？嗰度就係青馬大橋啦。咁我而家我要大帽山啊，個山腰，我而家進入到觀景台嘅部分嘅。咁你個月光咧，真係冇得頂，真係冇得頂。咁呢個月光真係好靚。咁我唔需要開電筒咧，我都睇到過。咁一開電筒咧，就俾大家睇睇條路係點啦。好正啊！咁啊，同你參加者一齊啦，去到呢個大帽山觀景台。我都好少拍攝夜景啊！嗱，今次咧就同大家拍攝夜景先。咁而家我呢個位置咧就荃灣區。呢個機場方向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方向咧，就係直落嘅時候，呢個位置係呢度嘅石崗機場。咁啊，另外呢度有隻紅色斬緊嘅咧，就係好似係福田區，唔係好似南山區，如果冇記錯的話，係啦。咁呢個方向咧就係屬於流浮山。咁下邊咧都有啲霧水啊。